2026年我嘅第一座山丹霞山，今次會出發去丹霞山睇元旦日出。丹霞山會分2集，今集會行長路峰嘅路線，下一集就去陽元山，仲挑戰埋99天梯添。想知我呢2日2夜丹霞山之旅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你哋嘅訂閱就係我拍片最大嘅動力，快啲訂閱我啦！出發丹霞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。今日咧係12月31號，我同三媽姐唔知見唔見到咧？睇到，睇唔到，睇到我係啦。我哋而家出發去丹霞山，睇下聽日睇唔睇到元旦嘅日出。咁頭先喺香港嘅西九龍咧，坐咗差唔多2個鐘頭嘅車咧嚟到韶關站。等下我哋去到丹霞山再講啦。我哋坐住1個鐘頭車嚟到今晚嘅酒店，係民宿先啊。廁所、雙床房就係咁啦，完。我哋前面就係個售票廳。丹霞山張門票係48小時有效，咁所以我哋而家買咗門票先。咁其實去到2號嘅朝頭早仲可以入。這邊是買票嗎？對。幾位啊？3位。3位嘅身份證。最後一日今日。係啊。哦，係。所以我就今日要嚟買飛。今日嚟辦就得，今日嚟辦就冇得啦。係咯係咯。後邊就係丹霞山門口啦。啱啱講得到最尾嘅一日免門票，因為我哋喺香港搭高鐵過嚟，就唔使入場券。咁而家我哋準備去食嘢先。Hello， 早晨，今日係2026年嘅1月1號啊！我同三家姐係第2次睇日出啊，黑蚊蚊。我哋而家去到丹霞山嘅門口，等天光嘅時候再影翻個門口俾大家睇。景區入口，咁佢有架呢啲係景區車，司機開咗車，4個鐘。我啱啱坐真係幾分鐘嘅車。跟住而家落咗車行去檢票口，跟住入咗去之後，仲應該要坐多架車先可以去到搭索道嗰個位。而家又要再上車去搭纜車。啱啱咧，我哋攞住張入場券，就咁掃 QR code 就可以啦。上嗰架車就係呢架。我哋個纜車站。嚟到纜車站而家買門票先，售票處。呢張係纜車嗰張索道票嚟。而家我哋準備要入閘。請進，開始註冊人臉，人臉入住成功，走到上行票據站。竟然係冇纜車咯！我哋喺度等纜車咯。哇！佢個纜車好搞笑喎！一嚟係嚟4架喎，我哋黑嗰個程度係伸手不見五指。我搭完纜車，架纜車搭咗3分鐘都冇。你上嚟睇下個導賞圖先。而家我哋喺索道上站，我哋而家要行去觀日亭度睇日出。咁向呢邊方向行，因為其實都有指示牌。邵陰亭、觀日峰、觀日亭，就呢度直行。出發！我準備踏入黑蚊蚊嘅地段，我哋着呢邊。而家係攞咗電筒，去到日出峰再講。黑蚊蚊，
嗰度睇唔到。咪咪。我哋而家行咗大概差唔多1個鐘，應該上埋呢條樓梯咧就到啦。最尾呢條路有啲斜喎，上到嚟觀日亭，好多人喺度等緊，行上去睇下先。好多人蹲咗喺度。来，咱仨拍一个。我看一下那个什么。没有。我們睇一起3分可以吧？咩都睇唔到。不過咧，今日係睇唔到日出嘅。今日係大霧到咩都睇唔到。俾大家望下出邊先，全部都係霧。你走開，你別攔住。咪咪，這是感受。好搞笑啊！呢度啲貓貓，好靚，好得意，超可愛。俾大家睇下我上嚟嗰條山路有幾直，係直落，垂直90度嘅差唔多。頭先天黑，所以睇唔到條路有幾直，而家就俾大家見到有幾直啊，係直。跟住頭先就行樓梯上嚟咯。呢度就頭先黑掹掹我哋沿路上山嗰條路啦，睇下幾友好，極度友好啊！三家姐話，咁全部都係石屎樓梯同埋一啲石屎平路，係臨上觀日亭嗰段路仔比較斜啲。我想講啲人生得咁快嘅，雪岩，大型入邊嘅洞穴啊！我哋頭先研究咗勁耐呢一嚿係咩石？蠟燭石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喺前邊，而家嚟到平路嘅位置，好舒服嘅路，好似啲晨運郊遊徑嘅路。偏輪岩就係呢個修道場之一嚟。呢一埲牆叫雪丹，原來我哋嚟到少陰亭國家5A 級景區。少陰亭呢個就係少陰亭望出去嗰個景色。係啊，頭先我喺對面過嚟，就係呢個。我哋而家行緊另外一條捷徑，去返呢個觀日亭落山，去單梯鐵索別泉禪寺，呢邊可以上海螺峰。呢個叫火燒岩，又叫夜光岩，個洞高約20米，長60米。影就係呢一個。丹霞山嘅岩石含有鈣質、氫氧化鐵同埋少量嘅石膏，呈紅色，以紅色嘅沙礫岩構成咗赤壁單崖為特色。經歷咗1億4千萬年到7000萬年前嘅內陸盆地沉積，再受地殼水嘅侵蝕，形成咗獨特嘅地貌，有多達680座嘅石峰、石牆同石柱。哇！我想影啊！哇！好恐怖啊！前面嗰個係御風亭，我喺上面落咗嚟啦。哇哦！呢個仲直喎，我想講，哇！我覺得唔止80度咯，
呢度應該90度都有啊！哇，呢條好直咯，真係直不甩咁樣上，好誇張。哦，別泉寺位於長老峰嘅山腰，乃嶺南著名嘅禪宗道場。字名別泉，源自禪宗，教外別泉，不立文字之旨，寓意直指人心，見性成佛。原來呢隻叫還魂草，有起死回生嘅效果喎，真係。佢講緊咩起死回生啊？即係你暈咗，跟住即刻食，用水煎嚟服用喎。丹霞山。到咗半山亭，呢個就係錦石岩嘅路線。我哋好似讀緊地理咁。呢個窿，誒，呢個係夢覺夢覺關係嘛？去幽洞通天同埋天外一線，就向呢邊行。哇！幽洞通天全長13米，高1.3米，必須膝彎腰行走3秒，出洞先可以抬頭。入去㗎啦！哇！佢起好咗嘅，冇起頭咯，真係。我都唔使嘅，我 OK 嘅。哇！呢個越嚟越低啊，越嚟越低啊！我刮到背囊啦已經。哇！一個線天喎，真係喺個峽谷裏邊喎。40厘米嘅岩層，八丈峽。八丈峽呢一座山係流水崩塌作用自然形成，長達70多米，高40多米，又高又深，中間行過就好似俾兩座山夾住咁，超誇張。佢啲石頭真係好特別喎！哇！你睇下呢邊嗰啲石，佢唔係叫青苔。到咗丹霞山嘅摩崖石刻。錦石岩寺位於長老峰嘅南邊，北宋時期已經有㗎喇。成間寺依住丹崖峭壁而建，前邊就係深谷，望落去仲好險峻添。南無阿彌陀佛，後邊好大個岩石。錦石岩寺個名係因為後邊嘅石岩由五彩紋理而嚟，行到盡頭仲有一個馬尾伏步添。冇水係咪？係咯。我哋行到去呢個馬尾伏步，錦石寺就行到盡頭啦，要沿路返出口。我哋而家落緊山啦，喺呢個長老峰，行完啦，你已經去到長老峰入口啦，落到嚟啦。
日係元旦，所以咧丹霞山表演。我哋出門口去搭景區公交車。大約12點左右咧，就出返景區出邊。我哋求其揾咗間食 lunch，食飽飽之後咧，就返民宿休息啦。因為之前嗰一晚咧就瞓得唔係咁好啦。我哋嚟食呢間柏宿丹霞餐館，先嚟蒜香排骨，之後茶樹菇炒牛，呢個係阿魚仔蒸絲瓜肉蓮湯。下一集我哋會再一次上山，終於睇到日出啦！我哋用咗最快速度落山，長老峰唔使30分鐘就落到山嘅路線，之後仲行埋陽元山，大家繼續睇落去啦。不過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分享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